又或者攞福利啦呢一樣嘢，其實我哋無論攞緊 BNO 簽證也好，其他工作簽證也好，嗯我哋作為一個新移民入境嘅人士咧，係冇乜福利可以攞嘅。嗯啲人成日話，或者我啲客人都會問啦，喂，去英國移民有咩福利啊？教育同埋醫療其實都有個括號嘅，就係話個教育係免費強迫性教育嚟嘅，即係嗯其實係你唔俾個小朋友去讀書係犯法嘅。咁呢個第一點。咁第二點啦，嗰個就係話醫療上嘅福利。其實醫療上嘅福利係咪真係個福利呢？我哋係俾足 IHS，仲要加咗價先至入去用噶嘛。咁所以其實仲要新呢個 IHS 嘅加價係補貼翻公務員嘅通脹，追翻佢人工。係。咁我哋何來攞英國嘅福利呢？呢個我覺得係好匪夷所思。第三樣嘢啦。申請永居嘅時候咧，嗰個費用嘅其實一個人講緊都成3萬幾蚊港紙啦，即係3000幾磅啦。有咁多人去申請永居嘅時候咧，咁亦都有咁多人係俾錢佢嘅，即係佢又冇講到呢一 part 嘅。我自己個人覺得佢即係好 skip 咗，就係話會好多支出，就係話佢哋會攞啲 benefit，但係咧佢又冇講到話。其實呢一批人去申請永居嘅時候，同時間交緊嗰個3000幾磅係 per head 咁計咧，其實嗰個數字都係好龐大嘅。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又請到我個朋友仔啊 Wilson 咧，佢係一個移民專家嚟嘅。今日咧又有啲大事咧要同大家講下啦。點解咁緊張咧？嗱，今日咧就係9月咧24號啦。咁21號星期一嗰日咧就係呢個英國依家民望呼聲好高嘅叫做 Reform UK 啊，改革黨啊嘅黨魁咧就係Nigel Farage 咧，即係法拉奇咧就發表咗啲好轟動嘅言論啦，就嚇親咗唔少朋友嘅。咁啊，包括本人在內啦。咁啊，即刻咧我哋咧就做咗一啲 research 嘅。其實咧，首先我講下點解法拉奇講咗啲乜嘢咧，大家咁緊張先。首先第一樣咧，佢就話咧係要廢除咗 ILR。即係 indefinite leave to remain 呢一個咧，佢係要廢除咗佢嘅。佢聲稱下。第二樣咧就係佢話咧引入咧每5年咧，大家就係續簽嗰個制度，即係你住滿5年，你就再續簽，就再俾 visa fee，你先至可以留低喺英國嗰度工作或者繼續居住嘅。第三，佢就係話咧嚴格咁樣限制咗咧。就係咧啲移民咧去攞呢個福利同埋呢個社會援助，就希望咧大家唔好攞嗰啲 funding 啊，唔好攞嗰啲benefit 嘅。咁跟住第四咧，佢就話咧延長呢個公民身份嗰個申請嗰個時間，就係由呢個5年咧就改做7年嘅。最後咧佢就係咧亦都講過咧，就係話咧要廢除咗雙重國籍。如果你攞咗英籍咧，你就去好似某一啲國家咁，放棄咗原本嗰個國籍啦。咁咧就係佢提出呢一啲嘅，我哋叫佢嘅意見啦，或者佢嘅政綱咧，嚇窒咗唔少香港人啦。首先嗰個 ILR，佢話要廢除咗佢先。哇 ，Wilson 呢單嘢大鑊喎，你點睇啊？會唔會真係有機會廢除咗 ILR？其實 ILR 咧係英國嘅法律係寫咗話住滿5年就可以申請噶嘛，係嘛？據我認知，冇錯冇錯。嗱，ILR 咧其實就5年啦，大多數嘅簽證咧住滿5年就可以申請噶啦。咁首先我哋都有好多嘅朋友喺我哋呢邊都好關心，就係話喂，會唔會真係咁辛苦住咗5年攞到永居俾人廢除呢一樣嘢咧？其實我哋睇個機會就真係比較微嘅，因為第一樣嘢啦，ILR。佢其實已經設立咗嚟好多年啦，而且呢，其實呢一樣嘢係佢受法律保護嘅。如果佢真係而家唔好話佢係在野黨啦，佢執政都好啦，佢要廢除呢一個呢，我相信佢喺法律上面對嗰個 JR 嘅司法覆核嘅挑戰呢，其實都相當大嘅。咁所以呢一部分我哋覺得就可能係一啲競選嘅口號就比較似啲啦。佢甚至乎咧就有話過咧，就算你呢一刻已經攞咗呢個永居都好啦，攞咗啦，佢都可以廢除嘅。呢一點咧有少少嚇人嘅係嘛？即係都係空氣嘅啫。
呢個其實就去到我哋香港呢邊嗰啲傳媒或者新聞啦，都有報導。Even 我太太都有問我係咪咁樣啊咁樣。其實呢個都真係比較難去實現啊，因為如果你話而家嗰啲都要廢除嘅話呢，我相信呢個可能性真係極之微啦。係啦，因為因你攞咗佢為攞翻你好難係嘛？係啊，冇乜可能唔好話你攞咯我覺得。咗永久居民啦，甚至乎之前咁計啦，我哋係有遇過噶嘛，06年、09年嗯嗰一次工黨，佢想由4年加到5年，都嗯。司法覆核輸咗，咁莫講話你今次唔係延長你個居留時間喎，我直情係將你嗰個無限期居留呢一個身份剝奪咗。咁嗯呢一樣嘢你要推行嘅話，其實係好難嘅。係，因為咧，我認知咧，其實佢咁樣咧，就我有少少係違反咗嗰個人權啦，同埋嗰個國際法，即係人權法案嗰度，所以我覺得佢可以實行嘅機會都係幾微嘅。咁至於佢其實佢主要嘅目的係乜嘢咧？嗱，佢主要嘅目的咧，你問我，我都即係好坦白咁講，我覺得就真係喺佢而家得5席嘅啫嘛，喺呢一個成個國會議席議會或者個嗰度係咪？你政治意思係？係啦，國會嗰度議席得5席嘅啫。你問我，我覺得佢個目的就係真係喺呢一個比較淡嘅政治生涯當中，係攞一啲呼聲落聚焦下，等人哋有報導有曝光為主咯。佢聲稱咧就係話咧，其實咧佢自己講咧就係話嗰個佢想嘅做法咧就係咧即係 cancel 咗 ILR 咧，就令到依家已經攞咗攞咗永居，但係咧未入籍嘅人，因為其實都有好多人咧係會咁樣做嘅，就係攞咗個永居之後咧就一路唔入籍，但係咧就不停咁樣喺呢度攞福利。佢嘅意思係話針對呢一啲人嘅，因為我見佢咧尋日接受倫敦嗰個一個訪問嘅時候咧，佢都有講到咧就係話咧有少少轉態嘅啦，已經就話咧烏克蘭人同埋香港人咧嚟英國嘅嗰個原因係唔同嘅，所以咧就即係佢又冇明確話，因為佢之前咧就實牙實齒就話，喂你香港人好，烏克蘭人好咧，一個都不能留，一個都唔會入到攞唔到永居嘅咁樣。但係佢好似有少少轉態啦，係咪咧？嗱，其實佢呢一個我都更加匪夷所思嘅，因為嗱，如果佢嘅講法係話，我攞咗永居，我唔入籍，咁我就攞緊英國嘅福利啦。咁其實呢一樣嘢，攞唔攞福利，其實我哋最直接就係從佢嗰個稅務嘅貢獻，有冇貢獻個國家去睇啦，係咪？咁其實喺稅務上咧，以我哋嘅專業嘅一個 Chartered 嘅 Tax Advisor 嘅講法啊，姑勿論你係 Visa 身份定係 ILR 身份定係英籍嘅身份，其實英國嗰個稅務係計你係咪喺嗰度住嘅啫嘛。而家仲要改埋嗰個稅制，就係話我冇晒 Domicile 呢個計法啦。咁其實呢一個 Reform UK 佢個講法，其實我覺得佢個理據都係唔合理嘅。即係講緊嗱，一係咧你話俾我聽，我喺 ILR 之後咧，我就冇得收你 Visa 錢啦。咁我就要不停咁收你 Visa 錢，咁我覺得就講得通。但係如果你話對英國個貢獻喺永居同埋英籍之後有咩分別呢？其實冇分別嘅，因為我啲客人可能係佢個國家本身唔容許佢係有多重國籍，咁佢先至會 keep 住嗰個indefinite leave to remain 嘅身份唔去入籍，否則嘅話其實佢兩者對於個社會嗰個貢獻同埋福利，我見唔到有咩特別大嘅分別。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啦，就係如果我哋講緊英籍啦，又或者攞福利啦呢一樣嘢，其實我哋無論攞緊 BNO 簽證也好，其他工作簽證也好，我哋作為一個新移民入境嘅人士咧，係冇乜福利可以攞嘅。啲人成日話，或者我啲客人都會問啦，喂，去英國移民有咩福利啊？醫療、教育同埋醫療其實都有個括號嘅，就係話個教育係免費強迫性教育嚟嘅，即係其實係個
你唔俾個小朋友去讀書係犯法嘅。咁呢個第一點。咁第二點啦，嗰個就係話醫療上嘅福利。其實醫療上嘅福利係咪真係個福利呢？因為喺嗰個真係邏輯層面嚟講啊，我哋係俾足 IHS，仲要加咗價先至入去用啊嘛。咁所以其實仲要新呢個 IHS 嘅加價係補貼翻公務員嘅通脹，追翻佢人工。咁我哋何來攞英國嘅福利呢？呢個我覺得係好匪夷所思。第三樣嘢啦，真係有啲家庭可能好不幸遇到啲乜嘢嘅情況，經濟上需要支援，攞咗嘅話要申報嘅，唔係即時可以申請 indefinite leave to remain 嘅。喺移民例上清楚有講到呢一樣嘢嘅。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大家如果睇到呢條片嘅話，可能工黨而家做得都未係好理想。但係 Reform UK 我見唔到佢個邏輯個立論係喺邊度咯。係，其實佢有少少荒謬嘅就係咧，佢自己嗰個我自己個人覺得啦嚇，即係我都戴翻個頭盔先，因為咧我睇佢好似每一次講嗰啲數字上咧，佢都係好唔清晰嘅。一時咧就話咧嚟緊咧就1年啊2年咧又有80萬人咧會可以申請永居啦咁樣，一時咧又話有130萬人咁樣，即係咧佢自己好似啲數字咧都好似係好求其，好似好揦西咁樣就噏出嚟，跟住又話可以慳到幾多百億嘅嗰個福利使嗰個錢，但係咧就但係實質嘅數字咧佢係俾唔到嘅，即係佢冇一個好明確咁樣講到話幾多年到幾多年有幾多人申請咧。其實我覺得呢啲如果你係有做功課嘅官員啦嚇，即係你知好多交官咧都唔係好做功課噶嘛。咁啊，即係我感覺上佢好交下咯，就到因為起碼你都要實質上你要話到俾大家知係慳到幾多錢，有幾多人會申請，佢係噏嘅，次噏都唔同咯。即係俾我感覺，一時又話80萬，一時又話百零萬，即係佢連呢一個準確嘅數字都冇咯。咁都好似斷估咁樣啊！而家啲你知啲交官好中意估下就噏噶啦嘛，即係我自己感覺上係咁咯，你覺得係咪咧？其實數字呢一樣嘢好容易就掌握到噶啦，因為其實英國簽證咧，無論你係咩類別嘅簽證都好啦，一路每一年都有統計，其實我每個季度都有一個數字去發放嘅。咁以我當上一年即係24年嘅indefinite leave to remain 申請嚟計啦，平均拉勻有時就14萬到一年啦，有時12萬到一年啦。咁我哋將佢呢個數字乘翻而家5年攞永居啊嘛。咁其實將呢個數字乘，其實就60萬至80萬，呢個係一個比較合理嘅預測咯。咁百幾萬嗰個可能我哋就未掌握到佢哋嘅視野或者佢內幕有啲消息，咁我哋就唔係好清楚啦。係啦，咁佢無論係即係政策執行上，或者去諗個政策上邊咧，我覺得就似係一啲，反正我都冇乜議席啦，唔介意盡地一煲咁樣嘅心態，多過真係真係要執政啦，點樣行啲嘢一步一步去行，佢比較似係前者咯。我自己都有睇啲社交媒體咧都有講咧，其實佢又冇諗過咧，其實啲人申請永居嘅時候咧，嗰個費用嘅其實一個人講緊都成3萬幾蚊港紙啦，即係3000幾磅啦。咁其實你有咁多人去申請永居嘅時候咧，咁亦都有咁多人係俾錢佢嘅，即係佢又冇講到呢一 part 嘅。我自己個人覺得佢即係好 skip 咗，就係話會好多支出，就係話佢哋會攞啲 benefit， 但係咧佢又冇講到話，其實呢一批人去申請永居嘅時候，同時間交緊嗰個3000幾磅係 per head 咁計咧，其實嗰個數字都係好龐大嘅。即係就攞香港人咁計啦，其實申請咗嚟到入到嚟英國住嘅，即係申請嘅數字同埋嚟到實質嚟到英國住嗰個數目咧，都唔少嘅。嗱，我做過一個 research 咧，睇到咧，其實咧講緊咧都有成起碼係有超過16萬嘅香港人咧係已經到咗步，就未計真係實質上即係攞咗而未到㗎啦。
咁嗰啲人其實喺呢未來呢5年咧，即係可能我就下一年啦，去攞嗰個永居嗰個費用，俾嗰個費用，其實對英國嘅庫房收入都係好重要嘅，你覺得係嘛？講得好啊！其實咧，英國咧，佢嗰個移民局啦，佢都有係用過一個叫自負盈虧咁樣嘅性質去處理，包括成個 border 啦，同埋個 visa 簽證嘅。講緊呢3000幾磅咧，其實係完全冇欠過英國嘅任何嘢。而入去嘅，咁當然你話難民啊等等嗰啲就唔計數啦，因為其實我哋講緊 BNO 簽證嘅都唔屬於呢個類別啦。所以佢一開始第一日嘅言論係比較激進噶嘛，佢包括我啲客人都好擔心就話，喂，係咪BNO 嘅持證人或者 BNO visa 都唔可以留低噶嘛？佢哋我冇記錯，佢係咁講噶嘛。所以其實佢話一個都攞唔到，佢係一個都攞唔到呢個永居噶啦咁啊。係啦，咁其實件事我覺得係好唔合理咯，同埋都真係大家，因為譬如我呢邊咧見到嗰個情況都比較擔心嘅，都想其實講聲其實大家都真係唔使驚，佢只係一個在野嘅黨魁，而有排都未去到佢執政嗰條路。係，其實嚟緊因為其實工黨都只係做咗1年啦，咁講緊佢要再大選咧，係講緊係去到2029年，2029年先至再大選嘅。咁衰啲講句啦，當其時即係我如果今年年底佢唔將嗰個5+1轉做10+1嘅話咧。其實我哋大部分香港人係應該已經入咗籍嘅，係咪？可唔可以咁講？冇錯冇錯。如果順利利啦嚇，即係如果佢唔可以將5+1變做10+1，或者香港人係豁免到嘅話咧，出年咧我哋頭一批嚟嘅咧就都應該係已經可以申請咗永居啦，住多1年到咧就可以申請埋入籍。所以去到2029年，我相信會影響到嘅香港人係唔多嘅。冇錯，同埋睇翻其實上年嗰個大選咧，工黨係有優勢嘅，絕對大多數嚟嘅。咁即係話，即使後邊有啲可能政策上面嘅改動啊等等咧，佢都攞緊一個好大嘅話語權。其實你話要工黨倒台個機會好難嘅。咁講緊21年嘅1月31號 BNO 開始啊嘛。去到29年真係大選嘅時候咧，我相信啱啱 mention 嗰16萬嘅 BNO 持證人，絕大部分咧都會行到你去到永居條路啦，甚或乎其實攞埋英籍就唔需要擔心呢一樣嘢咯。你頭先有講過，其實 Reform UK 即係呢個右翼嘅改革黨，依家個議席係得5個議席嘅啫嘛，喺個國會嗰度。冇錯，全個國會係有幾多個議席嘅咧？650個，佢就係佔5個啫。佢即係佔5個嘅啫，所以咧就即係真係叫做少數嘅在野黨咯，即係可以即係改變到嗰個政策，其實就好微嘅。咁而你話要佢去到執政嘅話咧，就最快係2029大選佢當選啦。因為依家民望佢係比較高嘅，因為咧即係初頭咧即係佢係個民望比較低咧，但係即係經過工黨呢一年嗰個執政嗰個策略係做得唔係太好嘅時候咧，咁呢個右翼嘅改革黨咧，好似就升得好快咁，去到差唔多就我睇呢個新聞報道咧，就話去到30% 啦。所以咧，好多人就話佢哋咧好有機會呼聲好高咧，下一屆會執政嘅。你又有冇睇法咧？我覺得就難啲，明白佢民望升嘅，因為始終工黨有好多政策都好似未如人意咁啦。但係你講緊我當冇咁有啦，保守黨咁計啦，其實佢都係傾有噶嘛。咁但係保守黨魁都話佢呢一個政策係唔 feasible，佢字眼就係即係唔 feasible， 係執行啦嚇，係啦，唔 realistic 就係執行唔到。咁我會覺得
佢叻喺 marketing 嗰度咯，marketing 自己嘅政策係真係好係多傳媒嘅報導，好國際性嘅報導嘅。嚇嚇但係你由五席點樣去升到呢一個席數，同埋佢唔係淨係話選就選噶嘛。我當而家推到選，其實選之前仲有好多準備嘅工作，會有辯論，會真係講點樣實行。佢到時候真係嗯唔係拋一個幾多百萬人嘅數字，你真係要有個 execution plan 去俾人去 challenge。我嗯唔覺得一個連好幾多人去攞永居個數字都未記得好清楚嘅黨魁，可以經得起呢一啲真係選舉嘅考驗。其實我自己睇咗之後咧，我有少得啖笑嘅，即係我覺得點解咁膠嘅可以？係啊，佢好，但係佢搞到好多人都好驚啊！呢一樣嘢係先至係最令我哋頭痛。係啦，即係有啲人係我的確係即刻收到有啲 message 即係話，哇死啦！阿英姐，我哋係好似又有即係計呢個10+1之後咧，又有第二樣嘢喎，好似英國好不穩不安咁啊，好緊張，所以我哋今日先至拍呢一個即係 video 咧，就係同大家係釐清一下一啲大家嘅誤會啦，即係唔係話佢講就可以實行到嘅，即係有好多嘢都係得個講字嘅啫，即係我覺得佢只係個人宣傳比較多咯，同埋好似佢順住嗰個民意走咯，因為依家喺英國就係好多反移民嘅浪潮啦，即係可能係佢哋我認識咧，佢哋大部分都係講緊係本地人咧，佢哋都係反緊係一啲非法嘅移民，就唔係我哋呢啲合法途徑嘅移民。同埋我哋香港人其實實質上帶嚟嘅貢獻咧，都比真係即係攞佢個 benefit 係要高好多嘅。即係如果識計數咁話咧，都即係都知道嘅係即係嗰個政府係點樣分咯。同埋之前咧亦都即係有呢個10+1嗰個辯論，我唔知道阿 Wilson 你都應該有留意啦，即係好多議員咧都有發言咧，都係講到香港人嗰個即係嚟到英國之後嗰個contribution 有幾多啊？所以同埋基於人道立場啊，亦都基於好多原因咧，即係好多議員咧都為香港人係發聲啦，講咗。所以我自己有睇，甚至乎我曾經訪問過嗰個 MP 咧，佢都有講到話，即係喺我哋呢個社區都有好多香港人喺度住。如果你真係變咗做10+1嘅話咧，就對大家係好唔 fair 嘅。所以我覺得要變做10+1嗰樣嘢咧，就係有啲難度嘅，因為經過嗰個辯論，即係雖然佢嗰個辯論唔構成嗰個佢嗰個立法或者去改變啲乜嘢。但係我覺得即係都係一個聲音去表達咗咯，所以依家我哋可以做嘅係咩咧？阿 Wilson，我哋應該係準備好申請永居先係咪？嗱，呢個就準備好就即係盡快入閘啦，因為就算 Reform UK 呢一個純粹我覺得係即係 marketing 嘅 news 或者係唔係好實行到嘅政策都好啦。加價呢啲事就真係勢在必行嘅，無論佢係 IHS 嘅加價啦，或者 indefinite leave to remain 嘅加價啦，其實你見到佢嘅加幅都係真係想將新入去嘅簽證持有人或者新移民係喺呢一 part 度 kind of 叫貢獻下嘅個英國嘅經濟咁樣，咁所以申請永居咗，我個人覺得咧，其實就已經好安全、好穩陣㗎啦。咁當然入咗籍就更加好啦，係咪？咁其他嘅準備係啦，我覺得最緊要咧就係真係做好 fact check，因為而家嘅主流媒體，我覺得都比較唔負責任啊，同埋好似英姐啱啱講啦，Reform UK more like 係一個 KOL 咯，即係邊一個有 view 數，一個亂吹嘅 KOL 咯嚇，即係 KOL 都有好多種嘅嗱，我哋啱嘅，係啦，我哋盡量都係啦，我盡量我每樣嘢都去 fact check 下，去 search 咗先至講嘅，就唔係齋噏。係啦，咁啊，佢就係一個大風向
唔係，總之係，冇其實有少少係記標題錯咗。黨啦，我覺得標題黨係有，yes 少少標 yes 題黨 yes，係係啦。啱嘅，係啦。咁呢咁啲就真係做好 fact check，尤其是係一啲準備過去嘅家庭啦。咁譬如我啱啱馬上都同一個準備過去嘅家庭去傾，佢都見到而家差唔多時候準備好過去，但係如果佢而家呢刻開始呢，對於佢哋成個家庭嚟講就長路漫漫啦，有機會變10+1啦，亦都有機會去觸及到 Reform UK 真係萬一不幸執政嘅話，佢執政期啦。咁其實我覺得幾樣嘢都真係要 fact check 清楚。第一，個年期係幾時？第二，英國咧就真係一個講求法治、三權分立嘅國家，就算係推咗個 white paper 出嚟，都要經過唔同嘅上下議院，都要經過唔同嘅司法嘅挑戰。如果佢係有損公眾利益啊，先至可以進行立法嘅。並唔係話一講咗話係就係唔係一個咁樣咁易同美國有嗰個叫咩？嗰個咩總統嗰個行政命令，即係一講佢其實佢話係稱係民主國家，但我唔知點解佢有條咁嘅嘢，邊度有民主啊？即係咁講啦嚇，即係我係總統，我講咗就算數咁樣。其實即係 to 我反而覺得佢哋唔係幾民主，所以呢個都係個人意見嚟嘅，係啦。咁我哋其實咧上幾集咧就同大家討論過申請永居啦，同埋入籍啦，要準備啲咩啦？咁就有好多朋友啊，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咧，就話想問下 Wilson 嘅。咁我亦都咧喺度儲緊好多問題啦。咁咧下一集阿 Wilson 再同我哋咧就係解答翻啲問題啦。即係我會儲晒大家留俾我嘅問題，然之後咧我列嘅清單咧逐項去問你，好唔好啊？無任歡迎，無任歡迎。大家睇到呢集咧有問題咧都可以留低，咁我哋可以整合晒一次過解答大家嘅問題，等大家做好準備。咁阿 Wilson 咧好好咧就應承咗我哋咧下一集咧會解答咧我哋之前我儲落一啲問題啦。咁如果各位觀眾朋友你睇完我哋幾集啦，嗱未睇咧睇翻啦，記得。咁咧就Wilson 就同我哋分析過，即係點樣申請啊，講翻常遇到嘅問題啊，中伏位啊咁樣。如果你仲有問題，可以咧留言俾我哋啦，又話咁咧歡迎大家咧可以咧係喺我哋嘅 Facebook 啦，遠親不如近鄰嗰度咧就係PM 我啦，亦都可以咧係 email 俾我，咁我嘅 email 咧就擺咗喺 description 嗰度啦。咁大家咧就可以將你嘅問題就可以透過我咧就去問阿 Wilson 啦。如果你話你有好多私人嘅嘢需要私人揾阿 Wilson 解答嘅咧，亦都歡迎你 email 我，咁我會將你嘅contact 資料咧直接俾阿 Wilson 咧就去解答你哋嘅。咁今日嘅時間咧就係咁多啦，咁好多謝大家咧就係收睇啦，咁亦都好多謝阿 Wilson 咧分享咗咁多寶貴嘅意見。咁我哋咧嚟緊咧係啦，嚟緊咧即係似乎英國呢個局勢咧好多變幻莫測啊！希望咧我哋同阿 Wilson 咧可以咧同大家繼續咧係見面，即係有啲乜嘢咧就可以問下 Wilson 嘅專業意見啦。咁多謝晒大家，咁希望你都 like、subscribe 同埋可以撳埋個鐘仔，多謝晒，拜拜。Thank you，拜拜。